你有冇試過應承過人哋一啲事情，但之後你又即刻後悔呢？明明自己根本就唔想做呢件事，但係人哋開到口又唔敢拒絕，究竟點解我哋會咁難拒絕人哋嘅要求呢？大家好，我係阿科，歡迎翻到每一科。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每個禮拜都會拍一條影片去講解下我嘅所見所聞同埋所學知識，用出一個杯麵嘅時間同大家一齊 brainstorm thinking。喺現今社會裏邊咧，拒絕別人咧其實係一件好難做到嘅事。每當我哋想拒絕外界要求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擔心會為別人同埋自己帶來負面嘅影響。但如果我哋唔拒絕，硬食人哋嘅要求，我哋嘅內心又會唔好過。做完之後唔單止唔開心，翻到屋企仲可能會精神內耗，咁樣係得不償失嘅。但係當你想改變嘅時候，你有冇諗過點解我哋咁難去拒絕他人？點解我哋好難去企硬 say no 呢？點解我哋每一次都會唔識得拒絕人哋要求而妥協呢？而今集嘅內容呢，我哋主要就會探討妥協同埋拒絕嘅本質，點樣可以去幫助我哋拒絕人同埋拒絕人哋嘅好處。其實拒絕人嘅呢個行為呢，係同我哋生存嘅本質呢係有息息相關嘅關係噶。退一萬步咁講呢，拒絕別人呢就好似一個動物嘅生存本能一樣咁自然。就好似如果我攞咗一個強酸喺你面前，你嘅身體聞到呢個強酸咁酸嘅時候，你都會拒絕飲用。當你見到地下有個無底深潭嘅時候，你個身體都會自然拒絕唔俾你跳落去。其實拒絕呢個行為就好似一個動物為咗避開風險，為咗生存而進化出嚟嘅其中一個技能一樣，令到我哋可以避開風險，更加有效咁生存落去。咁但係點解我哋又會妥協呢？咁樣嘅話，其實係咪代表住我哋放棄咗生存呢？其實正正相反，其實妥協人哋唔識得拒絕，都只不過係一種生存嘅技能。心理治療師 Pat Walker 曾經推出咗一個概念，叫做討好反應，當中指出咗其實討好別人呢，或者唔識得拒絕人哋呢，係同我哋一啲生存嘅本能，就好似逃跑、呼吸一樣咁自然。我哋之前講過，拒絕人哋其實就係等於拒絕危險、拒絕風險，令到我哋可以自保。但係其實討好人哋呢都係一樣嘅啫。不過討好嘅唔係要討好一啲風險，唔係討好一啲危機，而係討好不安全感。當我哋有人際關係嘅時候呢，我哋往往都會希望我哋嘅人際關係呢係安全嘅。但係如果我哋拒絕人嘅時候呢，我哋往往都會擔心就係我哋嘅拒絕會令到對方對我哋好感度降低，從而影響到雙方之間嘅關係。為咗避免因為拒絕而破壞咗雙方嘅關係，亦都為咗彌補兩者關係之中所存在嘅不安全感，於是人類就會學識咗點樣討好別人，令到人哋中意佢，願意更加保持呢段關係啦。因此你就會明白到，其實討好別人根本就唔係細膽，亦都唔係懦弱，而只不過係一種為咗生存而建立出嚟嘅求生本領。所以唔識拒絕人嘅時候，唔需要感到可恥，亦都唔需要覺得自己冇用。雖然妥協同埋討好係一種求生嘅本能，但有陣時候的確會因為唔識得拒絕人而產生咗好多煩惱。咁我哋又應該要點算呢？於是我哋就要學習點樣拒絕人。而學習點樣拒絕人之前，第一樣嘢我哋要學習嘅就係點樣去設立一條界線啊。咁臨床心理學家 Henry Cloud 咧就曾經提出一個好直接嘅理論，就係話如果你要設定一個界線，個界線嘅定義應該係我係乜嘢，有啲乜嘢係我哋嘅責任，有啲乜嘢唔係我哋嘅責任，有啲乜嘢應該要接受，而有啲乜嘢係我唔可以接受。當你設定咗一個屬於我自己角色，你知道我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其實你就好清楚知道有啲乜嘢係你應該要做而你要接受，有啲乜嘢根本就唔關你事，所以你就可以拒絕啦。雖然佢提出嘅理論呢，你聽起上嚟好似講緊阿媽係女人咁廢嘅廢話，但係佢正正就指出咗點解人成日都會拒絕唔到人哋呢？因為我哋將人哋嘅課題同我哋嘅課題撈亂咗，將人哋嘅責任變成自己責任，然後孭上身，所以你先會感到咁疲倦。而呢樣嘢正正就同阿德勒心理學裏邊嘅課題分離理論係非常之吻合嘅。拒絕別人嘅關鍵根本就唔係在於我哋要點樣去推走人哋，而係在於我哋要點樣去釐清翻雙方嘅責任。當你理解到有啲嘢根本就唔係你嘅責任嘅時候，點解你要孭呢？孭完之後你仲要唔開心，咁你係咪真係自討苦吃呢？所以透過設定界線嘅時候，可以盡快幫你釐清翻有啲乜嘢係屬於自己責任，而唔屬於自己責任嘅事實，你就唔會去做，於是你就會更加容易去拒絕到人哋啦。但都會有人擔心咧，當我哋設立咗界線之後咧，識得拒絕人哋，反而就會破壞咗人際關係。究竟呢樣嘢係咪真嘅呢？其實又未必喎。我哋之所以會有一種一拒絕人哋，一去質問人哋，就等於好似會俾人懲罰嘅 concept 咧，其實往往都係因為我哋以前生活環境當中出現咗嘅問題。喺我之前一條關於點解我哋唔識得發問嘅影片裏邊咧，都有講過咧。喺我哋成長環境當中咧，尤其是香港，我哋往往都好容易咧一發問就俾人覺得我哋係麻煩。而正正就係因為呢種觀念咧，導致到我哋更加唔識得去發問，亦都唔識得提出質疑。而當我哋唔識質疑別人嘅時候咧，久而久之我哋都會唔識得點樣去拒絕人哋，甚至會種下咗一個理念喺我哋身體裏邊，就係認為拒絕人哋就係唔好嘅。
但係拒絕人哋係咪真係一件壞事呢？有研究報告咧，其實係指出過咧，有界線嘅人際關係咧，反而係會變得更加穩定嘅。其實例子咧非常之簡單㗎。如果一對情侶咧，佢哋識得去互相分配責任，然後互相合作，如果大家做唔到自己嘅責任咧，就會攞出嚟討論嘅話咧，往往咁樣係最容易咧去維繫到關係㗎。相反，有啲情侶咧，永遠都係唔識得去拒絕另一半啦，另一半所要求嘅，佢哋都會照單全收，不斷接受。但係多數去到最後咧，忍到一個位置咧，佢就會爆發，然後就會分手。淨係用拍拖咁簡單嘅例子咧，相信大家都明白到拒絕係有幾咁重要，因為拒絕正正就係幫你去建立你嘅人設，令到對方更加清楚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亦都令到對方知道要點樣同你相處。影片去到最後啦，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到拒絕別人嘅重要性呢？有時候妥協同埋討好的確可以幫助我哋生存，但係如果冇底線、無止境咁幫助別人嘅時候，咁我哋嘅心靈係咪又會健康呢？去到最後，如果大家中意條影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想聽更加多唔同類型嘅資訊同埋更加多嘅影片嘅話，都可以訂閱我呢個 channel，同埋撳隔離嘅鈴鈴鐘。我係阿科，我哋下次再見啦。